Hello， 大家好。Hello。歡迎收聽心長幣。係啦，今日我哋終於有B 師兄嘅真人同大家見面啦。第一次好似。冇錯，真人係咪出鏡？因為我哋嚟緊咧都係諗住出鏡啦咁樣。今日我哋就幾特別啦，大家見到前面個鏡頭咧就係我哋嘅祖師爺嘅壇城啦。係。咁就嚟到 B 師兄嘅工作係嘛？你嘅工作室。其中一個工作室。其中一個工作室啦。咁就係講下今日嘅題目係。今日題目主要係你哋盤問我㗎嘛，好似。咁因為咧，其實喺咪後面咧，我喺度諗緊，咦，不如介紹下道家啦。因為 B 師兄個壇場 set up 咗之後咧，咁我就諗，哇，好多嘅祖師爺咧係我哋可能聽過佢哋嘅名，但係又未必真係深入了解佢哋嘅故事喎。咁我就諗道家其實都好博大精深啦。咁之後聽得下你講咧，原來發現道家同埋即係一啲嘅法科係唔同嘅嘢嚟嘅喎。唔同完全兩樣。你可唔可以講下咩？因為法科就偏向係民間用嘅嘢。譬如好似以前喺中國咧，其實你會發現佛教同埋道教咧兩邊係競爭得好犀利。佛教同道教競爭。係。即係民間信仰上面。唔係民間信仰，直頭係大家都爭緊做一個朝廷嘅國師啊嘛。即係譬如喺唐朝突然間呢一期淨係興佛教嘅，就會朝廷就會打下道教；嗰期興道教嘅，朝廷就會打下佛教。咁變咗有時咧就會出現佛教起啦，道教低啦。咁有啲道教嗰啲點分析咧？佢哋又會學啲佛教嘅嘢，然後佛教嘅人又請佢哋去幫手。咁如果嗰期突然間係道教興起咧，咁佢哋又調翻轉頭係道教嘅會請一啲和尚嘅嘢，又去做翻一啲道教嘅嘢。咁變相你會發覺喺中國咧，道教同佛教咧係好多嘢相通嘅。咁就係因為佢哋兩個咧，主要都好想自己係做一個 serve 到朝廷嘅角色。咁變相咧，佢哋做嘅嘢就係要啲好大嘅嘢。所以譬如成日話道教佢哋係做啲咩咧？係做一啲大型嘅法事。我要成個社會好，我要成個國家好，咁去做一個大嘅法會出嚟。咁慢慢衍生出嚟咧，就係會分拆咗好多叫做民間法嘅嘢，就俾出邊嘅人做。因為我堂一個宗教，我係 serve 我哋嘅朝廷，係幫我哋嘅皇帝噶嘛。我唔會話你屋企有鬼，我幫你去做，即係我唔會做啲咁低級嘅嘢。咁變咗就會一下咁樣分拆落嚟咧，就係唔同嘅民間法。咁好啦，因為已經突然間就多咗佛家出嚟，即係佛家啦，跟住有道家，跟住又有法科，好似係。其實就係要搞清楚其實以前嘅道教又好，佛教又好，因為佢哋 serve 朝廷，所以就衍生出嚟變咗有我哋依家好多嘅民間教。因為你一定要將佢捧出嚟嘅，如果唔係我做到我嘅形象好低嘅。即係你意思係話，其實喺古代發展到而家道家其實佢係分咗一啲比較叫高階，即係叫做貴族啲嘅玩法，而唔係啲民間係一般嘅應用。係啦。咁你而家做緊嘅係咩咧？其實我係有個道士身份嘅，即係正統道士身份話有。係。但係我真係實質操作去用咧，我係用民間佛教嘅嘢多。因為佢比較貼近我哋啊嘛。因為我自己聽咧，因為始終係識咗好多年，所以咧成日聽佢講嗰啲咧，我即係聽完就算啦，即係講捉鬼嗰啲咧，因為我唔熟鬼啦，即係我全都喺書上面聽啦。咁但係佢講嗰啲捉鬼咧，又講到又唔清楚咁，不如你今次講得清楚少少。就唔係特登講捉鬼，不過翻轉頭先啦，即係譬如頭先講到分拆咗落嚟係民間法教啦。咁民間法教點解會？其實我哋聽好多㗎，即係以前係聽好多㗎。呂山啊、梅山啊、茅山啊、茅山啊、六壬啊，有啲聽過嘅。通常都聽過嘅。咁好啦，點解會？奇門遁甲。唔係奇門遁甲就道家嘢，係九天玄女娘娘傳落嚟嘅嘢，傳俾皇帝。係啊，去打仗咁樣。咁點解會慢慢咁樣分拆咗咁多嘢出嚟咧？其實我哋國家係經歷過一次叫做文化嘅洗禮啦。咁變咗有時好多嘢要改頭換面，唔可以講，唔可以傳。即係譬如好似我有個徒弟，佢個老豆係一個好勁嘅法科師傅嚟，但係跟佢老豆學。係啦，佢老豆係寧願帶入棺材都唔肯教佢哋，就係因為嗰陣時有文革啊嘛。我教你哋咧，你哋可能會俾人殺。咁變相想佢哋唔好知咁多嘢。係啦，咁變相我哋民間法教咧喺上邊其實係失傳咁滯，咁就拱晒落嚟香港啊，跟住去咗台灣啊，然後去咗東南亞，再糅合翻當地嘅文化，就變咗好多唔同嘅法教。咁依家我主要用嘅咧就係用法教嘅嘢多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哋燒個衣包咁樣，一個衣包地主點解要幫你送？即係佢冇任何原因幫你送㗎嘛，除非你係都要俾啲酬勞。係啦，你係好有心咁樣求下你啦，幫我送啦。但係我哋會用一個身份就係，喂，法家子做嘢，
地主我命令你同我送過去，然後嗰個醫包咧寫到明，所有鬼神唔准掂呢個醫包。咁呢啲就係發家子嘅身份先可以做嘅嘢嚟㗎嘛。即係有傳承啦，即係發家子嘅意思就係佢已經攞咗一個 permit，即係考咗牌嘅。係啦，嗰、個牌就係你一成為咗發家子咧，其實你嘅地位係高過地主。高過地主。咁變咗一個發家子嘅身份咧，就可以命令個地主去幫你做嘢，包括好簡單，淨係燒個醫包。其實點解有啲人喂我好似好嗰啲象徵式啊，過時過節燒一燒極都冇用，有啲人燒一兩個就哇真係好咩咧？就係因為佢有冇送到去啊嘛。係一個即係和呢樣嘢咧，即係可能大家都有去聽下燒衣包啊，或者你如果有嚟聽開我嘅 channel，可能都有聽過下呢方面嘅資訊啦。咁其實見到嘅情況係有啲人好有效，但係好似做極都冇效。其實最後就係佢有冇送到去咯。所以嗱，俾個少少 tips 大家就係、如果你哋去燒衣包咧，即係雖然你哋大家都唔係發家子啦，你哋先一定要燒個地主衣先。我一定有，一定係燒地主衣之後先至去燒衣包。係啊。而嗰個衣包咧，都要啦。而嗰個衣包咧，嗱你記住，你如果幫襯開一間咧，你唔好理，你其中一次就一定要拆開個衣包，望下嗰間啲衣包係咪齊料。咁如果唔係嘅，你可換過第二間啦。即係你唔好諗，喂，我幾百蚊買晒翻嚟，你寧願嘥一次錢嘅啫。你要確保個衣包嘅嘢係齊。但係而家代燒嘅情況好 common 喎。因為嗱，我係有啲師兄佢直頭係做紙紮鋪，佢都話係真係 hea 㗎。因為一個衣包，佢冇因為佢打工嘅啫嘛，佢都係照指示咁樣入嗰啲嘢入去嘅啫嘛，唔通佢有得話事咩？冇得話事嘅。即係佢喺嗰度打工。係咪每間唔同嘅衣紙鋪咧？佢即係佢嗰個 recipe 即係個菜單當然一樣。其實係有個指定菜單，同埋個分層點樣分法都係好清楚嘅。呢啲就遲啲先分享啦。一樣嘢要知嘅就係先燒地主衣，第二咧衣包上面仲要釘啲元寶喺度，唔係就咁成張金銀夾落去喎，係接好一個元寶，接幾隻咁樣釘喺上面。咁嗰啲就係你個郵費嚟嘅。咁你地主衣燒咗有郵費，然後你個衣包真係寫清楚嘅話咧，咁佢哋收到嘅成數機會高。其實無論風水又好，法科又好，有啲嘢冇得呃㗎。其實佢哋好似食中藥咁樣，你做啱嘢就好短時間你就有效果㗎啦，唔使慢慢 feel 嘅。咁所以你大家下次燒衣包試下，喂，做多少少嘢。咁其實有啲人係燒係一種嘅習慣性啊，即係總之過時過節啊，或者係有啲初15咁樣啦。咁其實係慣性某啲即係嗱而家嚟緊重陽，咁其實都會有慣性去做。咁可能其實冇乜特別感覺㗎。咁你若然都係燒落，你做翻足可能多一兩樣嘢就有效果喎，係咪好睇先？如果我本身個運已經好好嘅話，咁佢都係會好明顯 feel 到好嘅。即係總之做啱晒、做齊晒，就一定會見到，咦嗰排就比有啲嘢好咗。係，一定咁明顯。因為咁多嘢去保護你啦，五天神佛啊，永遠都及唔上你個祖先咁快。所以你一對佢好，梗係條線一冧翻落嚟咧，係即刻就會知道，好快會知道。咁如果個祖先本身都個狀態麻麻地嘅話咧？你唔會成群祖先都麻麻地㗎嘛？你個祖先係個好大嘅族群嚟㗎，即係已經存在咗唔知幾多個世紀咁樣㗎。係，但係咁入邊其實都總有人係做好事同做壞事㗎嘛。咁佢都仲有啲唔好嘅能量會有。但係你唔會話我燒咗衣包，跟住有個唔好嘅祖師過嚟累嘅。唔係呢啲真係要聽你講古仔嘅，即係正話咧回歸翻嚟我哋即係一開始嘅問題就係咦我哋有個壇喺度啦，咁其實道家同埋即係所講嘅係咪？我哋就叫係法科，或者我哋自稱就係發家子咁樣嘅。發家子做嘢全部會避咁佢會咁。發家子係屬於道教嘅係？其實佢有啲似道教，但係主要係用一啲法科法術為主咯。咁其實道教又好主要你要點樣去修心養性嗰啲㗎嘛。咁去到發家子，咁當然你願意修心養性好事啦，但係好多時我哋做嘅嘢就係要好實際去實操，即係譬如，你一出事，我即刻就要過嚟幫你，你嗰個鬼上身，我即刻就要劈走佢。係咪即係例如咧，我當啦，學醫科咁有教授啦，即係道家就係一個教授，佢教你啲道理，跟住個醫生即係幫你去開刀做手術嗰個就係發家子，即係佢係真係幫你即係做呢個手術佢好反壓咁樣。咁樣講，一個比較道理啲嘅，一個就比較即係技術層面嘅。係咯，即係叫做落地少少就快少少去做啲嘢，而唔係話你有時 OK， 我而家即刻包個場做一壇大法事先，唔係咁。道教就偏向係咁樣，我嗱一聲做場大法事幫你搞掂，但係嗰段大法事你要搞幾多嘢先做到出嚟咧？但係我哋唔係噶嘛，你一有事即刻咁就
有啲例子過去㗎啦嘛。即係你嗱，我哋最常做，譬如有人鬼上身，咁好啦，你鬼上身，我唔會話，咁通常屋企人打嚟㗎啦，咁我唔會話，喂，你快啲 call 架車出嚟啊，或者我打聲過去，坐喺你嗰度，你俾個地址我啊，即刻上香品層就飛過去㗎啦。即係我哋，即係你講緊你個意識去嗰度，而唔係你個人。係啦，即刻過去就即刻處理好咗，佢即刻知道㗎，冇得呃嘅呢啲。嗯。咁呢啲係偏向我哋。係咪意思你喺個壇前面去做，正話你講嗰啲工作㗎？係，先壇前先做到。嗱，我哋又好善巧方便嘅。咁好啦，我喺街我冇壇，咁點算好咧？係咯。我哋呢啲都係壇。即係你啲師傅度傳落嚟嘅。係一攞出嚟擺低，呢個就係壇，即刻就攞，跟住即刻就去。你會有咩感覺？其實次次都唔同嘅。如果係啲好小事咧，基本上成件事咧係差唔多完全係冇感覺。但係如果係好大件事咧，正常我哋係會成個發滾得好犀利，好似突然間急性血壓高咁樣滾法。因為嗰啲陰邪係最怕熱，所以係有助驅鬼，絕對有助驅鬼。同埋浸腳啊、曬太陽啊、唔好食咁多寒涼嘢，呢啲係絕對有幫助。食下辣椒，食下辣椒啊！辣嘢。我其實好生活化咯，即係聽你講。好生活化同埋好快脆。咁但係如果好多時將法家子或者將道家夾硬撈埋一齊咧，咁好啦，你法家子有冇去修行先？即係有冇去靜心啊？去擺低啲慾望啊嗰啲？咁你兩樣都唔同嘅嘢，你夾硬將佢撈埋一齊，然後自己就貼好多金喺塊面嗰度，好似哇我好多重身份，即係面上貼金嗰啲啊！哦，係我又咁啦，其實你係咪法家子就係你有冇行法做嘢？你係咪練功？係唔係行法做嘢？即係幫人醫病治邪嗰啲。咁你係咪道家嘅？如果聽到嘅觀眾係有問題嘅話，即係佢如果走嚟揾你，你就會幫手嘅意思。會點會唔幫手？咁如果嗰壇嘢好大鑊咧，如果揾得你就要幫佢。第一揾得我就會幫，第二就係你揾得我咧，其實嗰個姻緣咧冇我搞唔掂。即係如果我搞唔掂嘅嘢係唔會跌落我隻手嗰度。咁你有冇試過搞唔掂啊？即係做過咁，你做咗幾耐啊？其實都嗱，我以前因為你識有咁多年啦，我主要係做醫㗎嘛，即係醫病㗎嘛，即係醫痛症唔係醫病㗎嘛。跟住但係又會兼少少好似啲 V 運運嗰啲咁嘅嘢㗎嘛。但係喺開咗關之後咧，呢個局面就完全反轉咗啦。依家變咗嗰一 part 變咗正職，醫痛症就變咗好少咁樣咯。By the way咧，我想講一講咧，即係畢竟有個壇係觀音菩薩嚟嘅，即係嗰個壇都係好，即係尊觀音菩薩係好殊勝。咁有機會出俾大家，可唔可以睇㗎？可唔可以？可以睇啦，可以睇先。咁我因為由細到大都係拜觀音㗎嘛，所以有個觀音壇啦。咁呢邊就係我其中一條學嘅法物啦。咁我學嘅法物就唔止一條㗎嘛，只不過係我係會用其中一條去做主。即係等於一個班主任，你都可以俾佢有中文老師、有英文老師咁樣。其實佢哋大家係和到，即係和合得到嚟用咁樣嘅。係，死啦！我突然間咧覺得，即係本嚟今一集個主題咧就係想了解下道家啦，同埋即係法科係啦，即係民間啲嘅道家。即係正話我先至大概分到原嚟即係無論係佛家都會做大場嘅法事噶嘛。我就係佛家嗰邊嘅弟子啦。咁但係道家嗰邊咧，即係我都有興趣嘅，即係我都係會去聽多啲啊咁樣啦。但係我始終唔係呢一個主要嘅修練方式嘅，所以都容易撈亂嘅喎。即係可能聽咗正話講三清啦，即係做師爺啦，跟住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神㗎嘛都。好多。係咯，即係佢係究竟係做緊邊方面嘅嘢，其實都有佢專門嘅職責，然後佢慢慢就衍生咗一啲好具體嘅職務，例如就係法科入邊做嘅，例如捉鬼啦，或者驅邪啊，或者係治病啊，或者係即係可唔可以咁理解？都比較係非常之熱啊，非常之細路，係熱就好啦。咁仲有啲咩講咧？即係我一時之間其實我係唔知點個問題，因為我覺得其實個資訊量好多，比我想象之中我想問嘅嘢咧係好唔同咯。即係好似突然間走咗去第二度咧，正話你第一講起衣包，即係有一個民間嘅習俗會，可能我哋清明重陽啦，或者即係會去祭祖嘅時候會孝敬祖先啦，通過燒衣包咁樣。咁呢啲係屬於法科定係？呢啲就係睇下你用一個咩嘅身份做咯。我哋做又通常會用法家子嘅身份去做呢樣嘢，但係有時要寫啲嘢去品上面嘅。唔係，我嗰個衣包好嚴格㗎。第一裏邊嘅嘢每一層擺啲乜嘢好嚴格。第二你個寫衣包個衣筆一定要係法器，即係嗰支筆你唔可以話我求其攞支筆就寫。毛筆嚟嘅。
你係咪毛筆都得，但係你一定要將佢變咗做一件淨係要永遠要寫衣包嘅法器。哦。跟住之後你要寫花字，然後照格式寫啦。咁個格式又同出邊有少少唔同，呢啲就唔同啦。即係每個法物佢嘅操作方式具體都會有唔一樣嘅。係啦，但係其實最主要一定有嘅就係一定要有花字啦，同埋一定要有一啲字句就係個個都唔準落。個個都。即係除咗你燒俾嗰個先人之外，其實全部都唔準落。因為我唔講前因後果啦，即係我有見過一啲嘅教寫符嗰啲書咧，佢係真係有好多種唔同嘅符，每一個咧都有特定地去做嗰啲嘢嘅指令喺入邊咁樣咯。咁覺得知咧，其實咧大家可能會聽咗好多資訊啦，即係坊間可能有例如師傅啊，或者係一啲喜好者或者純粹好奇八卦，好似我講，咁會即係聽到唔同嘅嘢，分享唔同嘅嘢啦。咁其實都會有佢嘅派別，所以喺唔同嘅地方聽到嘅嘢唔一樣咧，其實好正常咯。我會咁講，係㗎，即係唔好話啊，總之我做呢樣嘢就啱，即係冇一個絕對正確嘅派別。又或者真係嘅，因為譬如有啲符咧，唔同派系寫嘅符有某幾條係好似，但係咪就係呢個法物佢就會有翻呢個法物嘅特色，可能個符頭唔同嘅。呢個法物佢條符身一樣嘅，可能個符腳唔同咗。大家可能完全聽唔明呢排喺度講緊乜嘢，呢啲可能將來我哋有機會再講啦。啊，仲有啊，我想咧同大家講下咧，因為好耐都冇做節目啦，咁而家咧其實係會再重新再出發過，因為從翻3元九運嘅角度，即係比較中方嘅角度講咧，就九運啊嘛，已經入咗1年啦。咁我都聽咗好耐，但係始終我自己係比較接觸得多，即係佛教唔會講呢樣嘢啦，佛教唔會講咩九運嗰啲，咁但係會講唔同嘅姻緣際遇啦。咁我 practice 得比較多嘅其實係占星啊嘛，即係從翻占星嘅角度去睇啦。咁其實都已經係個冥王星嘅水平，即係冥王星入水平嘅時代咯。係啦，都係已經即係嚟緊，啱啱好佢同九運重疊咗啊。咁而我哋見到嚟緊咧，海王星又會轉啦，海王星會入白羊座啦，同時土星又會入白羊座啦，跟住天王星又會轉入去雙子座喎。即係話咧，我哋嘅三大即係主管世代嗰幾粒行星咧，其實喺陸續呢3-2年咧係不斷咁樣換緊星座，而佢講緊換一個星座咧，佢就要維持喺嗰個星座講緊可能係10年8載嘅座底咁樣。咁所以其實講緊而家開啟緊一個新時代咯。係啊，咁所以咧我都重新出發啦，重新定位過，希望即係將一啲嘅有價值嘅資訊帶俾大家啦。咁而嚟緊即係訪談節目咧就唔會做到咁長噶啦，即係等大家可以聽得輕鬆啲嘅。因為之前其實我都有即係我都檢討啦，係好濃度好高，因為好學術性嗰啲嘢。咁即使係我已經擺咗好多擔心機去做都好啦，但係個散播性好低，咁我覺得係好可惜咯。咁不如我哋輕鬆啲啦，因為始終故事太多啦，我哋每一日生活啦都係有好多嘅際遇啊，好多故事發生緊咯。尤其係我哋即係喺工作上面，即係你嘅壇啦，即係你可能唔知即係做次嘅 order 去做嘢咯。咁我哋即係好似我係佛家例子咁樣，咁我都會有我修行嘅歷程同埋即係接觸到一啲唔同嘅個案啦。咁當然我自己主要用嘅係占星啦。咁其實咧都有好多好有趣嘅個案咧，係哇！即係如果唔快啲記錄低啊，或者去分享咧，可能就會已經流失咗。但係我覺得都不如輕鬆啲啦，我哋就喺個 podcast 度同大家分享故事咯。同埋有啲乜嘢係我哋範疇嘅嘢你想知嘅，又可以留言問啲問題。咁就喺樓下可以留言啦。我喺度順便介紹下，咁就係因為係新心靈 podcast 啊嘛。咁如果我淨係講某一個角度，咁就好似好片面啦。因為之前一路講可能業力因果啊咁樣，咁我覺得係可以再落實啲嘅，可以踏實啲嘅。咁所以咧，新心靈咧我就分咗幾個層面去分析啦，包括喺物質層次啦，會同大家講下健康嘅嘢啦，同埋一啲嘅物質嘅嘢，例如財富啦、例如錢啦，咁呢啲就好踏實。我哋係生活上必須嘅嘢啦。咁然後心啦，我哋嘅內心狀態，即係我就用心理學嘅角度，因為我自己始終呢科出嚟啦。咁我又會同一啲嘅即係心理嘅專家啦，去 call sofa 去講下我哋嘅情緒啦，我哋嘅思維啊、信念咁嘅，甚至喺靈嗰 part 咧，嗱咁就交俾你講其中一部分啦。咁我哋就會繼續將我哋嘅水月道場咧，水月道場係第3次重新開始啦，你知唔知？其實我好鍾情於，即係好似有個情意結咁樣咧，其實係有個緣起嘅，即係我同呢個水月道場呢件事係，咁我哋喺新節目嘅時候同大家詳細啲去講嗰個緣起啦。咁水月道場講到明咧，顧名思義就係一個學道嘅地方，係啦，咁就借助你嘅背景啦，有道家背景啦，有法科嘅背景啦，跟住有佛家嘅背景啦。咁我佛家嗰邊可能你講得少啲嘅，即係我可以補充翻多少少。
少少。咁係咯，即係同大家喺一個屬於即係空中嘅地方學到啦。同埋我哋有道場嘛，我哋真係有實質嘅道場嘅。咁如果將來啦有緣分許可嘅話，或者我哋可能舉辦啲活動咧，咁大家係可以即係線下聚會，可唔可以㗎？線下燒煙可以，即係可以聚人嘅呢度。可以。係啊，即係都想帶啲好消息啊，因為消失咗好似大概半年咁上下啦，即係好多事發生緊。咁好多新嘅機遇啦、新嘅 idea 靈感啦，咁我都要時間去整理同埋消化。咁我就有好多嘅新嘅可能性同埋地方啊，即係出現啦。咁都係一種可以俾即係想同大家分享嘅叫咩好咧？想同大家分享嘅嘢啦。好啦，咁我哋就係咯，嚟緊就慢慢去同大家再講多少少 updates 啦。咁大家記得要subscribe 啦。咁我哋第一集會用啲咩想講啊？即係第一集嘅故事。佢哋有咩想聽啊？即係想聽。因為我哋跟住就要錄㗎啦。聽湖啊，聽捉鬼啊。定係你有啲咩有趣嘅故事係咪發生啦？都好多嘅，到時先講。有冇啲係近排發生你覺得好 inspire， 即係好勁爆嘅啲 case 發生嘅？有，梗係有啦。係點嘅？勁！依家講啊？唔係啊，即係俾個 hint 啊。一個客人啦，又係撞咗啲嘢，但係最後即係好正常。我以往嘅做法咧，我唔理你3721，我就嚼你㗎啦嘛。但係嗰次突然間，哇講出嚟㗎咯喎，咁樣成個故事。即係佢撞鬼。係啊，撞鬼。即係簡單嚟講，佢就係撞咗鬼，跟住你幫佢捉咗佢。然後我係冇捉到嘅最後，即係點解咧？咁嗰個人點啊？即係有事發生。啊。係好大鑊。好大鑊。生病定係過世？都有，未死。OK。啊，長期病咯。但係你就做唔到嘢啦。唔係做唔到嘢，總之個故事有啲峰回路轉咧。咁一係就講晒嘅啫。咁我哋就喺新節目同大家分享啦。Okay. 好啦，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會有其他嘉賓嘅，即係心中同埋係會繼續做訪問嘅，咁所以大家就stay tuned，我哋下次見，拜拜。